就係點解我哋會搞商業配對？自己唔識咩？可能有啲朋友話：喂，我參加某啲商會，喂，我參加商會都可以識好多人。哇！一個食餐飯識咗100幾200人㗎嘛。OK， 咁我而家可以同你講，我自己都參加過，有咩分別咧？嗱，我唔係話嗰啲商會唔好，只不過咧，我哋呢個商業配對計劃咧更加精準。點樣精準咧？精準程度咧係我哋知道對方雙方嘅一啲嘅財務能力、公司背景，佢有冇爭人錢我都知，加埋佢本身公司嘅理念，全部係俾我打通晒，唔需要再質疑，大家都有互相信任底下去配對呢件事咧，係快好多。嗱，我夠膽講，你用咗成大半年時間喺商會結識一啲朋友，同佢到最後傾生意咧，可能都講緊哇2027年啦，係咪先？但係我哋個商業配對好快會發生，1個月內最快係可以搞掂，可以促成件事。做生意最緊要講快啊嘛，最緊要揾啱合作伙伴，揾啱合作對象咧，就即刻剝水落實啊嘛，何必要拖咁耐咧？咁大家你又覺得我哋個商業配對呢個服務嗰個可行性發揮得好唔好咧？係啊，相信我覺得係幫到而家好多等緊機會嘅你啦，或者叫做等緊資金嘅你啦，同埋未有方向嘅你啦。呢3樣嘢我哋都可以幫到嘅，係啦。咁記得繼續留意我哋嘅視頻咧，我哋會喺商業配對方面咧更加加強佢，同埋優化呢個服務嘅。咁繼續留意我視頻，我就可以分享更多俾大家知啦。拜拜。